媽已經話搬出去住嘅，你仲講話同佢講話買俾隻，唔係啊！我叫你阿媽去買，唔好俾佢掂嗰隻亞馬遜。我阿媽會買嘅，係嗰個係幾時嚟嘅？買隻等佢隻亞馬遜落嚟啦。你而家應該要餵翻餐奶。佢都餵慣咗啦，而家。有冷氣啊，冚住佢啊！佢而家真係要揾布冚㗎啦，咁細隻。冇乜所謂嘅。你根本上而家餵親眼都係原生感覺，你就唔好俾佢餵食飽佢先嚟咯，冇得玩㗎嘛。呢個心係咁啊！